OK， 繼續既濟卦嘅爻辭第二部分，水火既濟。第二部分即係水啦，水就知道啦，我哋水係代表匯聚水就係聚。另外就係危險危機，咁所以呢部分個故事好明顯其實就係講緊周文王喺度思考緊佢嗰啲盟友嗰個盟軍可能會出現一啲匯聚嘅危機喎，即係匯聚唔到喎。咁我哋即刻睇下爻辭係唔係真係咁樣。6.4如有依如佢話終日戒。嗰個絞絲邊一個衰字係咩意思咧？如有依如其實佢意思即係話喺件衫上面去縫上一啲標語一啲警戒嘅標語或者係標誌去讓自己或者大家隨時都可以見得到嗰個依字邊一個如果個如，其實咧就真係隨時都見到咁解喺件衫嗰度，因為終日戒，終日都提醒住自己警戒住，終日都警戒住。咁點解要刻意喺件衫嗰度縫上一個即係標誌啦？我估係即係個個一睇就記得㗎啦。即係我而家個目標個任務就係要去伐商唔好退縮，唔好放棄即係咁解要提住自己。孔子嘅補充象曰：要終日戒有所疑也喎。你似乎意思即係話點解你無端端要縫啲喺件衫度嚟提自己啫？咁你似乎有所懷疑喎對今次呢個行動有所疑喎，咁嘅意思咁所以我哋就知道係不及嘅，即係呢個四爻不及乜嘢不及地理解呢個匯聚危機乜嘢意思即係話咧，你發現到嗰啲士兵開始有啲奇怪嘅行為即係無端端喺件衫度紋啲符號標誌或者文字喺上面，平時唔會點解而家要咁做？即係你留意到呢個情況，但係到底佢哋係諗乜嘢嘅咧？到底有所疑，咁疑啲乜嘢咧？咁即係似乎未知道所以就係不及咁我哋睇下過分係點？睇咗過分先。上六就過分啦，六爻又係陰喎咁佢就話如其首厲如其首，我哋記唔記得頭先咪如其尾嘅，而家如其首，佢嘅意思即係話嚴厲地用啲水去淋醒呢隻小狐啦，即係照頭淋啦，淋醒佢啦點解係小狐頭先如其尾，我哋都係講緊嗰隻小狐啊嘛嗰隻狐狸仔。咁所以而家如其首咧，都係講緊嗰隻狐狸仔啦淋佢個頭。咁當然呢個係一個比喻，其實狐狸嘅頭即係話嗰啲首領啦，即係比如呢而家盟軍嘅嗰個首領嚴厲地去提醒佢要堅持呢個伐商
咁點解要去到用水淋照頭淋咁嘅地步咧？嚇，咁嚴厲咧？點解咧？嗱，呢個咧係頭先講咗啦，承接翻初九啊，如其尾啊，而家如其首。咁啊，孔子補充乜嘢咧？佢話上六，佢話如其首厲，何可久也？即係又可以維持幾耐啊？你靠咁樣即係淋醒自己，又可以維持到幾耐啊？即係唔係辦法咯？即係咁樣就咁呢個咧就係過分啦過分地理解呢個匯聚嘅危機啊！即係要咁樣去提示自己去堅持嗰個佛商大志。咁我哋睇下恰當係點樣？恰當嘅做法咁佢就話：東鄰殺牛，不如西鄰之約制啊！實受其福啊！佢話東鄰殺牛，即係有東鄰有西鄰喎。咁好明顯啦佢呢度東鄰嘅意思咧，咪就係喺東面嘅商咯即係殷商就喺東面啊嘛。咁西鄰就即係西面啦西面之約制，約制係乜嘢啊？我哋其實之前已經出現過噶咯喎，解釋過其實約制咧就係一個即係夏朝遺留落嚟嘅一個祭祀嘅儀式。咁嗰啲人咧就係唱歌跳舞即係好開心嘅，但係咧就唔豐盛嘅，即係唔係話大魚大肉咁樣慶祝，就唔係嘅。不過咧就唱歌跳舞所以嗰個約制嗰個約字同簡約個約字就係通嘅即係有相同嘅意思嘅好簡約。咁點解會好簡約咧？因為而家係商朝啊嘛，唔係夏朝啊嘛。我之前咧有另一條片就係解釋呢個約制嘅咁有興趣又可以聽翻嗰度。翻嚟而家呢度先，東鄰殺牛，不如西鄰之約制。其實佢個意思即係話，我與其往東面嗰度殺牛，牛係乜嘢啊？其實係一個即係比喻我要征伐東面強大如牛嘅殷商，即係殷商就係嗰隻牛即係好強壯我與其要去伐殷商我不如翻去西邊嗰度唱歌跳舞好過啦實受其福咁先係實際去享福噶嘛即係咁樣嘅意思。呢度注意一樣嘢咧，就係有一啲版本咧，我哋見到佢呢度話東鄰殺牛，不如西鄰之約制。西鄰你就講緊拜祭喎，咁你東鄰殺牛係咪都係講緊拜祭咧？即係有一啲版本或者有啲翻譯咧，佢會係話東鄰殺牛嗰隻牛咧係代表豐盛嘅祭祀，即係話嗰個祭祀咧係劏牛嘅好豐盛嘅。西鄰咧就好簡約嘅。咁我自己認為就唔係咁樣樣佢呢度嘅所謂殺牛咧係殺，即係比喻殷商為牛咁嘅意思。係啦，不如往西面嗰度參加約制好過啦約制咧，其實又真係夏制。夏制個夏字咧，除咗係夏朝之外咧，同夏天都有關係嘅
咁我哋喺升卦嘅時候就講咗啦嚇，咁可以聽翻升卦啦，同埋頭先我就話我另外有條片從易經看祭祀就係解釋呢個藥祭嘅。OK， 咁睇埋孔子講乜？象曰：你話東鄰殺牛不如西鄰之時也。其實佢意思即係話，即係唔及當時喺西鄰藥祭唱歌跳舞嘅時候咁開心實受其福，吉大來也。孔子嘅意思即係話，你而家以為翻去西面嗰度參加嗰個藥祭唱歌跳舞就係好開心啊！其實你唔知道有個吉即將會帶來也，有個大吉將會嚟緊啊！個大吉係乜嘢啊？個大吉咪就係周取代咗商咯即係滅商，跟住進入呢個周朝，跟住就即係享受一個和平嘅日子即係起碼西周開頭係咁樣去到後期就梗係唔係啦我哋知道周嘅後期就又係好差啦。即係呢個係孔子嘅補充嗱，咁樣咧就係一個恰當地去理解匯聚危機嘅，即係話周文王，你咁樣諗咧，你就明白，你就理解得到點解嗰啲士兵係有一種想放棄嘅心態，因為其實佢根本就唔中意打殺殺嘅反而係想翻去西面嗰陣時唱歌跳舞仲開心啦，簡簡單單即係咁解咁但係而家係被逼啊嘛，因為呢個紂王實在太殘暴啦嘛，係啦嗱，咁我哋就明白佢呢個既濟卦係講乜嘢即係表面上已經齊集軍隊已經齊集啦理論上過河跟住就攻打殷商噶啦不過可能會出現一個匯聚嘅危機咁樣。OK，咁呢一節嚟到呢一度先。